離開 TVB 咧，因為鐘嘉欣攞唔到獎嚇，就係你叫佢翻嚟，咁但係咧即係話咗會俾獎，咪有冇件咁嘅事先？有冇嗱？首先管理層嘅內部討論咧係高度嘅機密嚟嘅，就唔可以講到咁乜嘢嘅。即係有個紅漆印喺度咁樣。咁但係佢就即係當初邀請佢都係好俾面啦，好俾面啦，係啊，好俾面啦，有好朋友。咁當年佢嗰個應該係星光下的仁醫，我記得當年個反應都係好好嘅，即係街外嘅呼聲都係相當之高咁樣嘅咁咯。咁啊，但係你話最終大家點樣決定？大家都有大家即係投票又好啊，點樣又好啊，都冇乜所謂啦。咁但係唔會話因為一件事嘅，唔會因為一件事嘅，即係你講你離開 TVB 唔係因為一件事。我唔做嗰個位啦，我只可以講係啦。我又唔係完全離開，我而家都有翻去落嚟幫下手。係。咁只不過即係我覺得處理人事都係一種才能嚟嘅。係啊。咁我冇喺嗰個地方處理人事嘅能力，咁都係我不才啊嘛。咁所以我就發覺原來我冇呢個能力咯。咁所以都係揾啲即係有志之士、有才嘅人翻嚟幫你哋好過。精力唔好擺嗰度，你將你呢個才華發揮就好過你咧用咗啲力去嗰啲即係無謂嘅嘢嗰度啦。記得點讚關注哦。